大家好，努力克服自己的我們，話咁快就嚟到第9、第10集啦。睇完呢2集之後呢，係繼續好鍾意呢套劇。呢2集呢好特別啊，佢呢更加深刻咁去描述一啲睇完之後呢，讓我哋又覺得有趣嘅嘢，又同時間又會覺得有啲沉重，又有好多令我哋反省嘅地方。今次我呢個影片集中講第9、第10集係有劇透嘅。如果你對呢套劇有興趣嘅話，請繼續睇落去。今次我呢個影片最主要會講幾樣嘢，第一就係講王東滿面對自己嘅幸災樂禍，第二會集中講一講張美蘭呢個角色，會講幾幕深刻嘅場景同埋呢啲場景所帶嚟嘅意義。如果你中意睇呢套劇或者好想睇呢套劇嘅話，記住唔好錯過，一路睇落去啦。我嘅頻道劇是布丁媽係以追劇為主題，如果你都中意睇劇嘅話，請唔好猶豫訂閱我嘅頻道，就會定期收到劇集嘅前度介紹同埋劇情分析，喺睇劇嘅路上一路睇一路傾。請訂閱、按讚同埋分享俾你身邊中意睇劇嘅朋友啊！請訂閱劇是布丁媽。好，我哋嚟到講第9、第10集。幸災樂禍來自不安與嫉妒，王東滿的恐懼來自過往的自己。今次我哋講王東滿嘅恐懼，自從佢嘅電影《天氣師》準備開拍呢，佢就越嚟越緊張同埋恐懼啦。鏡頭呢見到有頭獅子呢係好似喺籠入邊想衝出嚟咬佢、噬佢咁樣，呢一個呢係代表佢內心嘅恐懼，爭啲呢係將自己呢都吞噬啊。當王東滿呢開始準備自己出道之前呢，呢個裏頭恐懼嘅怪獸呢經常出現啊。阿王東滿好驚啊，佢驚啲咩呢？就係昔日呢，佢經常吐槽其他人嘅電影，好多嘅批評啦，吱吱喳喳、指指點點。佢好怕呢啲嘅嘢呢，同樣呢會出現喺自己嘅身上。當日佢點樣呢嚟到去將指頭放喺對方嘅身上，人哋呢就係同樣用翻相同嘅指頭去指向自己。佢呢開始明白得到，原來當其他人要面對王東滿佢自己嘅負評嘅時候，原來係咁大壓力㗎。東滿呢亦都開始明白得到，原來自己嘅幸災樂禍呢對身邊嘅人係咁大嘅影響。我覺得呢一幕真係好有意思啊，更加俾我哋去反省，其實人真係好需要鼓勵㗎，我哋每一個人呢都好需要被鼓勵。喺香港呢個嘅環境呢，好多嘅行業呢都講求有一種要批評先至可以有進步嘅價值觀啊，特別係一啲同藝術有關、需要有美感嘅行業。咁我自己身邊呢都有唔少朋友呢喺呢啲行業嘅裏邊啦，都會俾上司呢不住用去鬧、去 push 自己進步啊，但係其實呢做得唔開心啊，而就好似劇集入邊嘅王東滿咁樣，好似嚟到批評啦，覺得對方做得唔好啦。咁喺呢一個呢要批評先至有進步嘅文化裏邊呢，去相對，如果我哋係可以多啲用欣賞啦、鼓勵啦，做得唔好係 OK 嘅喎，好正常嘅喎。一樣嘢我哋能夠做到好之前，其實都係做得唔好㗎啦。其實欣賞同埋肯定嘅文化，更加可以幫助我哋向前呢。我覺得王東滿喺呢一集嘅裏邊嘅自我反省呢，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幕嚟嘅。佢反轉翻佢呢一個習慣咗要批評別人嘅模式，又同時間讓佢睇到、檢視到自己原來佢嘅幸災樂禍係嚟自於自己嘅不安。咁幸災樂禍呢，只係一個嘅防衛機制嚟嘅，以至呢讓佢更加可以用一個正確嘅方式去處理佢內心嘅不安。與其要用幸災樂禍呢個方式，不如就放低佢啦。而選擇用一個欣賞嘅眼光，咁我覺得呢一幕係非常有意思嘅。張美蘭的無價值，咁喺第9、第10集呢，我特別中意對張美蘭嘅刻畫同埋描寫。張美蘭呢就係吳貞喜嘅繼女啦，係佢第2段婚姻嘅女兒嚟嘅。咁張美蘭係一個悲哀嘅人物，點解呢？喺其他人眼中呢，佢係一個有名氣嘅演員，媽媽呢又係影后，喺好多普通人嘅眼中呢，張美蘭係一個大人物啊。但係細聽張美蘭嘅故事呢，全部都係唔開心噶。媽媽吳貞喜當佢呢，只係想佢做吳貞喜心目中嘅女兒，有既定嘅形象，要有規矩，犯錯呢都要好高雅、好有智慧嘅。自己本身冇內涵唔緊要，求其揾本書，揾呢一啲有智慧嘅說話講出嚟，就可以扮到自己好有內涵噶啦。媽媽就係咁教佢。但係對於媽媽嘅關愛呢一方面呢，喺吳貞喜身上呢，其實係冇嘅。佢哋兩母女之間呢，嗰個愛嘅流動呢，係幾乎係見唔到啊。劇集呢特別安排咗幾幕呢，讓卞欣雅同埋張美蘭係有對話。卞欣雅自細就冇咗媽媽，咁正常地，卞欣雅見到媽媽嘅繼女都會有一絲嘅妒忌嘅，好正常噶。卞欣雅呢冇母愛，所以對住擁有母愛嘅張美蘭呢，睇住對方呢，
卞一雅咧好自然會諗起自己嘅缺陷。不過咧喺好幾幕嘅互動裏邊，卞一雅感受到咧原來張美蘭係好可悲嘅。雖然咧佢有媽媽，但係活得咧咁辛苦，喺個雀籠裏邊，媽媽咧都冇專注咁留意過佢，關心過佢。喺卞一雅同埋張美蘭兩個女嘅對峙之下咧，好諷刺咁指出，原來喺唔喺媽媽身邊，兩個都係活得好痛苦㗎。因為咧吳貞喜咧同樣地咧否定佢哋嘅家姐。而張美蘭另一個可悲嘅位咧，係喺愛情路上，喺男女關係上，佢都係嗰個咧唔被選擇嘅人。張美蘭咧原本因為拍阿朴槿惠嘅戲咧，令到佢左臂係喐唔到啊，但係咧王東滿咧就利用住佢嘅幽默感啦，竟然咧可以令到張美蘭嘅手即刻可以喐得翻啊，可以不藥而愈啊。咁東滿咧係好多人嘅眼中咧，都係不值一提，俾人嫌棄噶嘛。但係呢位大明星咧，竟然對東滿佢好有好感啊！喺第7集咧，大家咧不住咁去續攤嘅原因咧，就係張美蘭好想同王東滿有更多相處嘅時間，直接咧去告白啊，表示咧佢對王東滿咧有好感。但係當東滿聽到咧，佢先係好尷尬啦，然後咧佢就好直接咁樣去回應，佢中意嘅人係卞一雅。哇，讓阿張美蘭咧當堂真係不是味兒啊！仲要喺眾人面前呢個拒絕咧，都唔係咁容易食得落噶。不過咧，觀眾咧見到張美蘭咧，好似習慣咗呢種感覺啊，就係唔被人選擇，而佢係不住咁去俾人否定。而當時咧，雖然佢係喺眾人面前被東滿咧去拒絕，但係佢好快咧就叫自己要冇事，扮作冇嘢咁樣。呢個都係佢長期被否定啦，無論係被媽媽否定或者被世界否定咧，佢都變咗有一個嘅自我防衛機制，好快咁咧就會叫自己冇事，其實眼淚在心裏流。另一個好悲哀嘅咧，就係一套戲嘅男主角啦。咁喺一套嘅愛情電影裏邊咧，張美蘭咧明明係感受到男主角咧對佢有動過真感情嘅，而且咧喺拍戲之外咧，男主角對張美蘭咧都有曖昧嘅舉動。男主角咧係透過拍戲同張美蘭咧係有曖昧嘅情感啊，但係拍完戲之後咧，男主角就推得一乾二淨啊。男主角話咧喺拍戲動真感情咧係在所難免嘅，但係咧睇得出張美蘭係一個好認真嘅人，佢好忠於自己嘅情感。佢對於男主角呢個推搪嘅態度咧唔賣賬。張美蘭真正介意嘅係男主角唔敢去承認曾經對過佢動過真情。張美蘭過渡唔到對方要用謊話去抹殺呢一段真實出現過嘅感情關係。可能美蘭在乎嘅唔係佢哋嘅將來，究竟男主角係咪選擇佢？張美蘭所厭惡嘅係男主角嘅虛假，仲有唔敢承認嘅懦弱，有借助拍戲去同人發生感情，然後推得一乾二淨嗰個嘅無賴啊！因為張美蘭本身就係一個敢愛敢恨、好真嘅一個人，呢類咁真實嘅人呢，特別咧係討厭啲好假嘅人。呢個同男主角嘅一幕睇到張美蘭珍貴嘅個性。另一個張美蘭好挫敗嘅就係演藝事業上面啦。佢拍咗朴槿惠沒有手臂的二姐呢一套電影，付出咗好多嘅代價，喺拍攝過程嘅辛酸啦，仲有明明係一個嘅靚女，但係咧要拍好多冇美感嘅場景啊。張美蘭咧又要接受導演不住嘅要求啊，可惜出嚟嘅效果咧都係俾觀眾去負評。對於張美蘭嚟講咧，又再一次眼淚在心裏流啦，好似經常去努力付出，但係結果都不如理想，冇人去肯定佢。咁張美蘭同卞一雅之間咧有個好特別嘅對話。張美蘭講到，每一次卞一雅都會將佢帶返嚟現實，呢個係因為張美蘭咧經常好想麻醉自己，想沉醉喺自己嘅世界裏邊，係逃避痛苦嘅方法。但係每一次咧，卞一雅都係將佢帶返嚟現實。對於張美蘭嚟講咧係好殘酷嘅，但係又好似咧被明白嘅感覺，就好似一個人喺度扮醉，但係原來有人睇得穿，上深一層呢份被明白係治癒嘅。所以點解張美蘭好中意卞一雅？原本佢唔想接拍一套電影，最後因為卞一雅有份參與而願意接拍。卞一雅同埋張美蘭有另一個好透徹嘅對話。卞一雅指出，張美蘭一直所拍嘅戲都唔係好成功，因為佢根本唔知道自己係啲咩特質，佢就勉強自己去成為某個嘅特質，但佢根本唔知道自己要啲乜嘢。咁卞一雅一語道破，張美蘭為咗去符合媽媽嘅形象，符合世界嘅標準，佢一直都係偽裝緊去扮另一個人，其實真正嘅佢都唔係喺呢啲定型之下。所以話張美蘭喺卞一雅面前可以被釋放，好似一隻被囚咗好耐嘅雀仔，突然之間有人開咗個雀籠，可以自己選擇飛返出去。張美蘭喺劇集入邊，佢係其中一個好努力咁去對抗自己嘅無價值嘅人。睇住張美蘭都有好心酸嘅感覺，希望喺大結局可以見到佢做返自己，找回那原本很美麗的她。喺呢兩集，我哋睇到對於張美蘭嘅描寫都係特別深刻嘅。
冷氣機水寓意眼淚在心裏流。喺呢兩集裏邊呢，有個劇情係好好睇嘅，就係黃東滿呢被盧康直正面衝擊啊！當黃東滿呢好想盧康直呢成為佢《天氣師》呢套戲嘅男主角嘅時候，向盧康直發出邀請。咁啊，盧康直就直接問佢啊：你係邊個啊？點解我要幫你啊？你知唔知我拍咗你個戲你就會紅啊？你要答咗我，你係邊個先？唔知道觀眾喺你嘅人生裏邊，你有冇面對過人哋咁樣同自己講呢番說話呢？你係邊個啊？我點解係幫你啊？呢句說話咧聽落好似好殘酷啊！但係當我哋聽到咧對方真係咁問自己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自己都好認同對方所講嘅喎。係咯，我係邊個咧？點解佢要幫我咧？咁有一份好似似曾相識嘅熟悉感啊！只係幾句說話咧就講咗你高我低嘅卑微。好似咧自己就係認同咗自己就係卑微噶啦，對方就係高等過我噶啦，自己咧就係要人哋去幫我嘅，我先至可以有機會成功嘅啫。咁其實事後諗翻咧，呢一啲嘅諗法咧係一個自卑嚟嘅，係因為自卑我哋先至唔識得去回應對方。嗱，如果黃東滿係一個有底氣、有健康自我價值嘅人，佢就會咁樣答盧康直啦。大家互惠互利，邊有講邊個幫邊個㗎？你情我願㗎嘛？你拍我嘅電影，我都可以幫你喺你嘅演藝生涯裏邊再上一層樓㗎。咁樣答咪得咯。所以一段嘅對話呢，都可以令我哋反省，其實我哋真係冇需要咁自卑嘅。喺呢一幕之後呢，黃東滿就徹底被打敗啦，就喺屋企耍廢。喺鏡頭度咧見到佢背後嘅洗衣機又再出現呢，嗰啲水去唔到啊，啲水咧就正流緊入廳啦。咁喺呢一幕之前呢，其實有解釋嘅，就係冬天呢，一大清早咧樓上就有人洗衫咁。東滿家嘅水管咧就因為咧天氣太凍結咗冰啦，水未用得到，即係話個水管就去唔到水咧就塞咗啦，所以當洗衫嘅時候呢啲水咧就會流入屋裏邊咧，就有微水浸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去翻而家呢一幕咧，阿東滿被盧康直衝擊完，我咧見到呢一幕嘅洗衣機微水浸咧，我理解呢啲流出嘅水咧係寓意咧東滿嘅眼淚，象徵住咧佢眼淚在心裏流，被盧康直打擊之後咧心被掏空啊，心酸溜溜嘅感覺就喺度流淚啦。咁洗衣機嘅水咧，其實代表住佢心裏嘅眼淚。我哋諗翻上一幕洗衣機水浸咧，鬧對方咧，點可以咁無情咁自私噶？你唔諗下對方嘅咩？朝頭早一大清早洗衫，水管都未用就去洗衫咁樣。咁其實呢句說話嘅內容咧，喺而家呢一幕咧就嚟咗個 echo 啦，係一個嘅回應嚟嘅。呢一句說話咧就係東滿對於盧康直嘅心聲啊。咁導演咧係刻意安排呢兩幕成為一個括號式嘅詮釋，用上一幕咧去解釋下一幕嘅意思。最難忘一幕，朴槿惠喜極而泣。呢兩集裏邊咧，有一幕見到朴槿惠咧係喜極而見光嘅時間好短嘅啫，就係得幾秒。但係呢幾秒咧已經道出咗好多好重要嘅感情。當盧康直答應咗做黃東滿電影男主角，即刻簽約嗰一幕咧，朴槿惠咧喜極而泣啊！佢咧怕咧被東滿發現佢感動到流淚，即刻走出咗秘密基地，喺門口咧就流咗幾滴眼淚。咁呢一幕好重要啊，因為呢一幕交代咗警世咧一直都好想黃東滿成功，只係因為年青嘅時候所發生嗰件事咧，以致佢對黃東滿又愛又恨。咁呢件事係啲咩咧？詳情可以睇翻我第5至第6集劇情解釋嘅影片。咁呢一幕就交代咗咧，朴槿惠將秘密講咗出嚟之後咧，真係從此就釋懷啊，放低咗孭咗20年嘅包袱，真心可以替黃東滿嘅成功而感到興奮開心。咁見到朴槿惠可以揾翻嗰份好深嘅友誼關係，同埋放低自己嘅自責同埋羞愧咧，我都覺得好感動啊！另一幕好難忘嘅就係崔代表打臉自己。嗱，呢一幕咧好睇咧，就係崔代表咧咁多集以嚟咧對卞恩雅咧都有個出氣袋嘅，卞恩雅咧成為佢恥笑嘅對象，滿足佢心裏邊咧藉住踐踏別人抬高自己嗰份嘅自滿。直至咧崔代表知道卞恩雅咧原來就係英實，就係敲敲門嘅編劇啊，直接打臉自己啊！我相信觀眾睇到呢一幕都好痛快嘅，係咪咧？好似咧鬱悶咗好多集啊，終於抱打不平啦！但係當然啦，你見到呢個崔代表崔老闆咧，對卞恩雅180度態度轉變，開始奉承佢啦。我哋只能夠慨嘆，老闆呢個代表人物真係好令人討厭，真係服咗佢，都辛苦佢啊！見高就拜，見低就踩，見到呢啲人真係好辛苦啊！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？又唔知道你職場裏邊啦，有冇呢一啲嘅人呢？相信你都會好辛苦嘅。好，跟住講最後一幕好深刻嘅就係紅袍啦。
當黃東滿表達佢將會開拍電影，好懼怕嘅時候，卞一雅咧就將黃東滿咧放入佢嘅冷外套入邊啊，好似袋鼠式咁包圍佢啊！哇，我諗呢一幕絕對係好震撼觀眾啊！應該睇咗咁多劇集同埋電影咧，喺視覺上都冇見過呢一個情景。呢一幕應該好經典啊，因為都幾出乎意料，意想唔到，突然之間就將佢放入件衫度咁。不過呢一幕咧真係帶嚟好大嘅安慰嘅，我咧必須要佩服咧製作團隊嘅諗頭啊！相信呢一幕咧喺好長嘅時間裏邊咧都會留喺我哋嘅印象裏邊啊！哇，話咁快咧就去到第10集啦，好快就進入大結局啦，開始唔捨得呢套戲，但係同時間咧又多謝過去咧嘅10集咧，呢套劇集真係帶俾我哋唔少嘅養分，我哋繼續帶住呢個期待嘅心咧去迎接大結局啦。好，我嘅頻道劇是本的媽係以追劇為主題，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劇嘅話，請唔好猶豫訂閱我嘅頻道，按讚分享俾你身邊中意睇劇嘅朋友，我哋可以睇劇嘅路上一路睇一路傾，記住開埋小鈴鐺啊，咁就唔會 miss 咗劇集嘅資訊啊。今日我哋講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第9、第10集嘅劇情解釋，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